咧就要 gen 完支曲之後，就要將佢咧 save 咗落個 SD 度。好啦，跟住將SD 卡反轉，就插喺呢個窿度，插咗落去先開機。記住啊嚇，插咗落去先開機啊！咁跟住咧就駁電啦。OK， 咁駁電，咁呢度我開關喺呢度嚟嘅。咁未開關之前咧，仲有一嚿，呢個咧就要喺個背脊安咗呢個位度。OK， 嗱安咗喺度。咁咧我哋有捆嘢嘅，咁呢捆咧就係 PLA 嚟嘅。好啦，嗱呢卷 PLA， 嗱我哋有兩隻料嘅，一隻 PLA， 一隻 ABS。咁 PLA 咧，如果跟翻 manual 咧，咁個溫度啊等等咧就唔同個 ABS 係唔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就嗱我哋成捆，咁呢有個線頭啦，咁就安翻佢。好啦，呢個有條喉嘅，就要穿過去啦。好啦，咁喺呢邊等我出翻嚟。好，出咗。好啦，咁行順少少啦，喺呢度可能有少少打裂啊嚇，唔好俾佢打裂。OK， 咁就跟住咧，就要喺呢度有個掣，就盡量插落去。嗱，記住盡量安晒落去底，盡晒嘅，盡晒嘅嚇。好啦，夾翻實。OK， 咁跟住啦，我哋可以開機啦。開機，咁啊就 switch on 喺呢度有個掣，有 switch on 啦，喺頭先個 power cable 度。好啦，咁而家你見到咧有3個 icon， 咁最主要就係個螺數個溫度，跟住張床呢個溫度，同埋把風扇唔使喐嘅，淨係校翻呢兩個溫度啫，校翻兩個溫度。好啦，咁根據 manual 咧，呢個應該係205度啦，呢個係70度。咁點校咧？嗱，而家你已經見到張 SD 卡嘅，咁但係咧你要等個溫度提升咗先。咁喺呢度有個 prepare 嘅，咁個 prepare 咧呢度順帶講講，不過同學唔需要做嘅。嗱因為我哋其實阿 Sir 已經 tune 咗呢張床噶啦，咁咧你係可以做個 calibration。嗱，咁你見到而家個邊打就 set location， 即係其實最緊要就係我哋呢張台嗰個平衡。咁咧另外有一張測試嘅，就係話嗰個噴嘴個螺數個嘴，同埋咧嗰張板咧嗰個距離要幾多？咁我哋就可以靠呢張去睇翻。咁大概你見到咧，其實呢張片咧好薄嘅啫，就係要睇翻嗰個嘴同個板之間嗰個距離就係呢塊片。OK， 咁但係我哋當然啦，就已經呢部機已經 set 咗㗎啦。咁理論上咧冇拆過去咧就唔需要再 set。好啦，咁我當我 set 晒啦，基本上佢會 set 4個 location。OK。咁跟住咧就 return 翻啦，好 return 翻，咁去翻 main menu。嗱，其他嘅嘢都唔使喐噶啦，除咗 calibration 你可以試。咁我哋有個 control 嘅 control 咧就嗱，你可以揀中文界面啦，咁但係我建議各位都用英文界面啦，比較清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主要係控制個溫度，個螺數個溫度，即係個噴嘴啦。咁我哋205度，嗱唔好搞錯個溫度嚇。咁其實 manual 有嘅，咁我哋就校翻個溫度去一路扭啦，扭到去205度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嗰張板咧就係70度。咁同學可以參考翻 manual 啦，如果你用 ABS 嘅時候。咁風扇嘅速度唔使喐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翻 main menu。咁嗱，你見到啦，而家頭先阿 Sir set 咗205度、70度，咁我溫度一路上升緊。咁我直至去 ready 為止。咁 ready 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望到呢度有個囉數，呢度咧應該啲膠慢慢會滴少少落嚟嘅，咁係正常嘅。如果佢唔滴咧，咁即係話頭先你插呢條線咧就唔正確啦，插得鬆個頭啦，或者可能有啲嘢塞住咗，咁你可以要通一通佢啦，或者同阿 Sir 講聲。咁其實跟住佢溫度夠咧，咁我哋就準備可以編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見到個囉數，嗱個溫度 OK 啦，個囉數咧而家開始有啲嘢滴落嚟咯喎，係咪？咁正常咯喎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編啦，撳一撳個掣啦，咁我哋就編 from SD， 編 from SD，OK，撳一撳，咁嗱你就揀翻你頭先做嗰個 file 名咯喎，OK，咁我哋頭先阿 Sir 用嗰個叫 test1.g code，OK，test1.g code。好，咁撳一撳個掣，嗱好啦，咁佢就開始編嘅咯喎。嗱咁當然咧，編嘅過程咧，我哋尤其是開頭嗰幾步咧，都要望一望嚇。咁大概應該編3、4個字啦。好啦，咁你望一望睇下冇嘢撞到佢啦嚇。你頭先見到少少震動咧，咁可能就係會唔會條帶可能緊咗鬆唔夠鬆，咁我即刻可以調節到佢嚇。如果唔係拉到緊晒咧，咁你就變咗你就好難搞啦。喺個過程咧，其實佢係俾你可以暫停嘅，暫停嘅。暫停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可以暫停編嘅嚇，咁而家我哋唔好搞住啦嚇，因為冇乜特別情況可以暫停嘅。即係如果你見到有少少唔對路或者可能你覺得嗰份 PLA 咧用晒咁你可以暫停佢咁記住編完晒之後唔好即刻攞翻出嚟，咁咧你要等佢 cool down 嘅如果你就咁攞翻出嚟咧，會傷害到呢塊玻璃表面嗰個 coating。同埋嗰件嘢都會比較容易爛嘅，咁要等佢 cool down。咁大概我相信你，如果以我哋喺 room temperature 有冷氣咧，10零分鐘乜都得㗎啦，OK。